咁呢部機咧清洗就比較複雜少少嘅，所以喺呢一段片就同大家講下點樣拆、點樣用啦。咁啊，假設我哋部機而家用完啦，咁樣點樣拆咧？咁首先，當然係解嗰條排水喉先啦。咁呢個排水喉就會另外我哋用水喉再沖再洗啦。咁跟住呢度其實唔使拆嘅。咁同埋跟住就拆分開個機頭同埋個機身。記得我哋洗機所有清潔部所有嘅吸水機都係機頭，我哋係唔好濕水，因為一濕水就會壞。機頭係唔防水，咁所以我要將佢首先我要將呢個機頭喺呢個機身度要分離出嚟嘅。咁啊點樣分離咧？首先我哋要解開呢一個上邊呢一個層數先，跟住照樣用同我哋裝一樣啦，扭翻去一個防水蓋啦，跟住呢個擺喺後面啦，跟住呢個蓋。記得所有掹完插蘇或者拆完插蘇，記得要吸翻個防水蓋啦，因為跌咗入邊滲水咧，你就成部機就玩完。好，跟住之後將呢個機頭拎出嚟，側邊呢度有兩個掣嘅，你可以將佢打開，咁樣拍開就得嘅，其實唔需要太用力嘅，跟住成個頭抽出嚟。咁呢個如果你哋喺清潔倉喺個污水房，你側邊擺啲布咯，墊一墊去咁樣排低啦。咁呢個暫時就拎開咗，咁啊到呢一個啦。咁平時你哋用嗰啲吸水機咧，因為側邊有條喉嘅，會就咁放水，但係呢個冇喉嘅，所以我哋要逐步拆。咁第二層呢一度仲有個掣嘅兩面，咁你拍開咗啦，依嚿可以拆咗出嚟。咁呢個咧就係個機身吸喉嗰個部分，咁呢個都係要洗嘅，爭先啦。咁跟住入邊呢度有個呢啲隔層隔籮嘅，呢個隔籮記得你洗完之後要擺翻落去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呢個隔籮就係隔我哋吸嘅垃圾，如果唔係咧，啲垃圾吸晒入去咧，入咗落呢一個排水嘅泵度咧，部機又會壞嘅，所以呢個記得洗完之後要擺翻落去啊。咁啊，到呢度啦。咁平時如果我哋洗機之前，咪會裝咗好多漂丸啦，咁熱部機或者浸下佢嘅，之後咪要倒啲水出嚟嘅。咁假設呢度滿晒水，咁你部機冇得咁樣倒噶嘛？咁其實有個簡單啲嘅方法嘅，可以踩住部機底啦，跟住呢度有個掣，將個掣咁樣攬出嚟，咁可以就倒啲水出嚟，咁你就會容易啲，就唔使好似之前嘅啲同事咁咧，成個機咁樣瞓低。咁樣千祈唔好咁做，因為都幾重，咁樣就好容易工傷。反而你咁樣踩住向上掹咧，咁就會安全好多啦。係，呢個位拎起佢就得。咁啊，調翻轉啦，好似你砌雞砌翻轉頭啦。咁你當你洗晒嘅時候，咁你咪擺翻呢啲嘢落去啦。呢個擺翻落去啦。咁基本上係冇乜難度嘅，因為呢個落去全部都係啲位就咁吸落去嘅啫。可以留意翻呢度咧，如果你吸嘅時候，呢個下面有個夾位，咁你咁樣吸翻落去，咁樣吸佢就實㗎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會好似咁樣彈開咗。正常佢又唔會甩嘅，你震住之後，跟住到呢條喉，咁擺翻上去啦。跟住呢度都係啦，吸翻上去就得㗎啦。呢一個位。咁啊，記得我哋洗機嘅時候啦，呢條喉啦，記得掹開，攞水沖下佢。咁我哋會之前咪會浸晒成桶機，都係抌幾粒漂丸落去醃下嘅。咁呢條沖完之後都擺埋落呢一控機度，等佢浸一浸。因為其實你吸完污糟水，呢條喉成條喉都其實污糟嘅。咁記得要沖埋入邊。咁唔係下次咧啲細菌或者啲污糟嘢就積晒喺條喉入邊。咁啊如果洗機嘅就係咁得啦。